the days, my hands in the days. Each day spent like a fireplace. But hope flickers in these darkest days. I missed it all in these darking ways. My hand, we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hold it down. My hand, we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hold it down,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hold it down, hold it down. Never gonna jerk me. Fortune will protect me. Best looking at me. Attacking you, good to see. 你個死差佬咬住唔放，想點啊？你班仆街懟冧咗葉 Sir 啊！屈我受差，逼我冇路啊！差佬都刮緊我啊！我淨係上嚟傾嘢咋，揾你老細睇有冇水腳咋？傾？仲有咩好傾啊？除咗副眼鏡，葉 Sir 射咗其他料俾我啊！仲有麥志雄個電腦，你老細應該想知佢喺邊啊！唔好諗啦，冇時間啊！北京仔喺下面擺緊兵啊！冇我帶到你走唔甩啊！大家一鑊熟啊！馬 Sir 有料到，發現懷疑賊鬥，浙江街47號，未知人數，估計有火力，附近係民居。唔好喐住，隨時爆喎，等 backup。Yes sir。唔係玩嘢。唔好喐啊！收到。散水過料。行啦！樓下冇路走啊 ！call 架車隔離大後門啦！使你搞，行啦！神區咬住前面架黑色七人車。收到。我係重案組 SIP 張天明，幫我 target 一架黑色七人車 ，Charlie Hotel 868，浙江街往祿日街方向。左邊。張 Sir， 成架機喐緊，去緊唔同方向，使唔使跟？喂，收到。老闆願意交你呢個朋友，但係要收到見面禮先。咩見面禮？葉成留低嘅證據，仲有帶我去見麥志雄。見到你老細，我自己同佢講。
喺度啊？行啊！唔好追！我放我跟蹤器。你兩個同我返差館，好好解釋呢件事，我都唔知點查。喂！真係條友殺咗葉 Sir， 開跟蹤器。走，小姐。收唔到啦。call 水警。阿 Sir。我想安排陳家傑即刻復職。阿姨唔係佢殺啫，但係程序上佢要過一過冷河，加一格。但麥志雄講到明要同家傑聯絡，如果冇咗家傑嘅話，我哋要斷晒所有線。做個殺手咧，如果冇咗家傑嘅話，我哋咩都冇㗎。喂，阿 Sir， 記者到晒，隨時嚟得。得，我落嚟。嚟。阿 Sir， 地下錢莊呢單案，家傑幫你唔少啊，有冇得傾下？做事有規有矩嘅。阿 Sir， 你有辦法嘅。嗱，你寫個 report 俾我，呢單嘢你幫我 lead 翻，睇住啲細嘢，唔好再下一次。知道。經過警方連日嘅偵查，我哋響土瓜灣浙江街一個單位，我哋成功搗破咗一個運作超過咗2年嘅跨境地下錢莊。我哋都揾到有10幾部所謂叫做 POS 嘅終端機同埋數錢機，亦都檢獲5000萬嘅現金。
同埋大量嘅銀行卡。你單 case 仲要望到幾時啊？有好多人冇翻屋企見我哋啦。你爹哋幾錫你啊？千叮萬囑我一定要買個蛋糕俾你食。嗱，幫我多謝爹哋。其實我都唔中意食甜嘢，但點解會咁中意食蛋糕嘅咧？因為你細個時候唔可以食甜嘢，我唔俾你食噶。我淨係俾你生日食蛋糕，所以你特別中意食蛋糕。媽咪啊，我好似對細個嗰陣嘅記憶一啲都唔記得晒嘅。屋企真係一張相都冇啦。梗係冇啦，咁大火，好彩人冇事咋，相冇咗冇所謂啦。但係我記得我好似住過孤兒院咯。我講咗好多次啊，唔係孤兒院啊，係暫託中心。嗰陣時咁忙，又要處理屋企，又要搬屋，邊有時間照顧你啊？所以擺咗喺寄託中心嗰度，好短時間啫嘛，我就送你翻新嗰度住啦。做咩問咁多問題？以前啲嘢過去咗就唔好問啦，而家開心咪得咯，係咪？係。蛋糕唔食記得擺喺雪櫃，知唔知啊？知道啦。係翻嚟。阿傑，翻嚟啦！之前一啲誤會，我哋當粉筆字抹咗佢啦，好冇？點啊？仲有冇痛啊？痛啊！還翻俾你好冇？怕佢咩？我補一拳添啊！抽水，劉 Sir，歡迎你歸隊。啊，講翻正經嘢先。刮到料，問咗船家啦。船家話：尋日嗰段時間得一隻遊艇係出海嘅啫。而個遊艇個註冊人個名叫石達志。咁巧，佢個疏堂表哥就係地下錢莊個單位個業主。佢表哥應該用嚟祭旗嘅啫喎。石達志應該就係揸莊嗰個。石達志以前係立法會議員，仲係當年警訊大火案調查委員會其中一個 member。海晴，喂，喂，有翻 signal 啦。咩位置啊？警署大堂。大堂。阿傑，點啊？跟蹤器顯示喺呢度。劉 Sir，頭先有個速遞員留低封信俾你。阿傑，喂，收到。發現屍體，做下碼頭。老闆，你放心啊，小問題嘅啫。啲錢當我哋跌咗咯，但我保證唔會有手尾跟。陳法醫，有冇咩發現啊？嗱，我初步估計咧，佢係主要死因係後腦中槍，跟住再俾人哋推落海。你留意下佢膝頭嗰個傷口啊！我唔排除當時咧佢係跪喺度，然後個兇手喺高角度向佢嘅後腦開槍，所以個子彈咧由佢嘅後腦入，下顎出。後腦入，下顎出，似係社團行刑式開槍喎。石達志咁樣俾人爆頭，似係俾人發現我放喺佢度嘅追蹤器。陳 Sir， 你個手傷滲晒血，咁樣噏住好容易發現，攞啲繃帶俾佢。哦，好。唔該晒。冇嘢啊嘛你？冇事。唔該晒。唔使等我喎，平安槍嚟嘅啫。唔係我等你，係張 Sir 要揾你。一添人，
齊上齊落。喂，恭喜晒喎，姚 Sir，麥志雄，終於做翻差人啦！重獲自由啊！單嘢你有冇份㗎？我哋喺醫院講好咗，一齊揾答案啊嘛！你係咪查緊石達志啊？佢係咪我哋要揾嘅人啊？你冇搞錯啊！唔係一齊揾答案啊！我同你唔同路啊！咁啊，咁就各有各做啦。喂，咩情況？麥志雄講咩？佢知我哋查緊石達志。石達志啱先啄住啫喎，跟咁貼。你好啊，石生，我係麥志雄。我好似唔識你喎。咁你識唔識得佢哋啊？冇，想同你玩個遊戲啫。Truth or Dare同過三關，你揀。哦，係喎，你冇手玩喎，咁冇得揀。一係講真話，一係接受懲罰。當年你為咗收購景順大廈，就揾人去放火去嚇走嗰班居民，仲要收買埋獨立調查委員會嘅人，明明係縱火都可以俾你講成係意外。哇，係咪咁啊？少少意思，收咗佢。唔好意思，石議員，我唔收得。呢排用咗手足辛苦啦，呢啲係市民嘅心意。你咪當捐款咯！我哋有守則唔可以收受捐款，更何況要揾出大火嘅真相，係我哋職責應份嘅。張隊務，我返消防局做嘢先，唔阻你。大東圈，張隊務，你撞嘅成日都。天明，轉返過嚟，你好嘛？我係石 uncle 啊，你爸爸朋友。uncle。乖。我有份禮物送俾你喎，遙控船中唔中意？中意。天明，唔好亂咁收人禮物啊！少少意思啫，唔好惹啲小朋友失望啊！爸爸同你買雪糕食好嘛？好啊。好，起身，開埋車走。如果呢個世界上樣樣嘢都有價，明碼實價，均均真真，咁咪幾好？石生，你真係好識計數。咁我有個數學題想問下你：一個人害死咗39個人，咁唔知應該喺佢身上面開幾多個窿先至啱數咧？喂，你究竟係咩人？景順大廈同你咩關係啊？我知當年你都係個議員仔嚟嘅啫，你邊有咁大本事可以做到咁大壇嘢啫？背後一定有老細嘅，係邊個？True or Dare？既然你知道咁多嘢，你應該知道，你再踩落去對你冇好處。如果我有咩事嘅話，我相信你都冇命查到真相。張 Sir， 保安公司有職員報警，石達志嘅私人保鏢俾人打暈咗，職員將 CCTV 畫面 send 咗過嚟，懷疑係麥志雄。
阿 Sir， 我已經講過，我唔識邊個麥志雄，亦都冇見過佢。麻煩你哋唔好再騷擾我趕住翻公司開會。石生，你公司樓下而家好多記者等緊你。如果你想我喺鏡頭面前邀請你翻差館嘅話，我唔介意。我想坐翻自己架車。好啊，介唔介意我搭順風車啊？石 uncle， 好耐冇見。我哋今日第一次見面啫喎，張 Sir。係咩？我諗我認錯人啦，唔好意思。石達志先生，喺2014年，你將浙江街45號福運大廈11樓 D 室呢個單位，以低於市價40% 轉售俾石偉忠，即係你唐大佬，係咪啊？係。我哋查到一個地下錢莊，經常進行洗黑錢活動，你知唔知啊？我都係睇新聞先知道。你唐大佬買咗你單位冇耐就移民咗去馬來西亞，睇唔到佢同地下錢莊有啲咩拉能。我哋懷疑有人喺幕後操作。咁你真係要查清楚，我都唔想有啲咩誤會。我哋喺祖和坑碼頭發現一具浮屍，死者懷疑係俾人殺咗之後抌落海嘅。而案發嗰日，你嘅遊艇喺同一時段喺附近出現過。我都會成日揸船出海嘅，但係我唔知道嗰邊咁危險喎。咩諗啊？咁你真係着緊啲，快捉到兇手。如果唔係，我哋好危險嘅。呢隻老狐狸，你放心，唔容易對付。我哋一定會盡快捉到兇手嘅。你兩個出去先，等我嚟啊。Yes sir。Yes sir。張 Sir 點解瞄咗個聲啊？警訊大火案調查委員會睇返當年嘅會議記錄，我阿爸張強一路堅持長科有可疑，直到你帶走我嗰日，我阿爸突然之間就轉軚，話長科係意外，係你利用我，逼我阿爸揞住良心講大話，係你害死佢。阿 Sir， 我諗你真係認錯人，我從來都冇見過你。不過照頭先所講，我有個睇法。如果當年嘅你唔係貪心、貪玩、貪隻船仔，跟陌生人走咗去嘅話，可能你阿爸會俾人攆住。所以我認為害死你老豆嘅，其實係你。講乜嘢啊？講咩啊？講多次，夠到你講多次啊！周生，冷靜啲啊！放啊！係，我要投訴佢，我要投訴佢啊！扮咩啊？冇扮嘢啊！冷靜啲，冷靜啲。唔好攞啊，識㗎。我要投訴佢，我要投訴佢啊！對唔住兩位，今次我啲伙計衝動咗。我唔會就咁算，我識你哋好多個大 Sir， 我一定要投訴張天明，我睇下以後點升職。一哥我會揾佢傾偈，再有需要揾我老公幫忙俾資料嘅話，麻煩按照正常途徑同秘書 make 個 appointment。做咩啊？開我啊！你記住個名啊！張天明。對唔住兩位，我保證今日嘅事唔會再發生。保證？你連下屬都未管得掂啊？點保證啊 Sir？ 我請你翻位先。Yes sir。天明，你做乜嘢？
我問你做乜嘢？做咩要標咗條聲 ？Sorry, sir。海晴，睇住佢。Yes, sir。張 Sir， 張 Sir， 海晴，右邊睇下。張 Sir 架車啊！張 Sir， 有啲咩事，我哋一齊分擔。我阿爸在生嗰陣，同我媽講過，就算有機會，佢都唔想葬喺浩園，寧願將啲骨灰撒喺呢棵樹嘅附近。嗰陣時我哋以為佢係想近返消防訓練學校，但係到咗今日。我終於明，佢唔想葬喺浩園，係因為佢覺得自己唔配。係咪石大志同你講咗啲咩？20幾年前，我見過石達志。哇，係好犀利喎！天明，認唔認得啊？石 uncle。認得。你爸爸咧，我帶你去玩遙控船，好冇？好。嗱，天明。呢份禮物送俾你。爸爸話唔可以收人哋嘅禮物。咦，天明你好乖喎！不如咁啊，你又送份禮物俾我，咁我哋交換禮物，好唔好？好。咁樣啊，我要呢個。好啊。石生，同爹哋 say hello 好唔好啊？好啊。石 uncle 話帶我出去玩遙控船啊，你快啲嚟啦！天明，天明你邊啊？天明佢好乖啊！你俾佢玩陣啦，開完會我親自送佢翻嚟。After investigation for several days, we couldn't find any suspicion involving any crimes. The fire, it was purely accidental. If the police believe the fire was an accident, what about the fire department? Officer Jung, will you share with us the findings of your investigation? Officer Jung. After investigation of days, we found no evidence of arson at Kingston Building. The fire was purely accidental.
冇整親啊！冇整親嘛？冇事啊？謝達志講得啱，係我貪玩啊，係我害死我阿爸。張 Sir， 你唔好再責怪自己啦。你越係唔冷靜，就越難應付啲罪犯。條仆街諗過度過㗎，擺明要你嚼佢啦。好彩及時撳得住咋，如果你俾人停職，點查佢 ？Sorry 啊，傻 Mary 啊，撐你啊！無論點都好啦，起碼你知道你老豆冇收到黑錢啦，盡心盡力保護你同你屋企人，應該為佢驕傲。幾灰都好，最多退半日啦，頂住啦。我哋要揾到殺葉 Sir 嘅真兇，就要由連環殺人案開始梳理。班受害者被打麻醉針同埋被殺，兼且同1990年警訊大火案有關嘅，包括黑鬼添、嚴華、爛賭星、鄧宏發同埋馬福榮。而葉 Sir 亦都承認佢收過鄧宏發嘅黑錢，所以話呢個犯罪集團勢力好大。除咗有律師、鄉紳、黑白兩道，連政府高官都牽涉在內，可以將調查委員會嘅報告扭轉，將大火講成係意外。咁就可以推斷到麥志雄嘅殺人動機啦。我懷疑佢當時就喺現場，佢要殺晒背後嗰班人渣。而且麥志雄冇即刻對石達志落手，話唔定係想要由石達志嗰度知道幕後老闆係邊個。可惜啊！石達志嘅人啊，的確翻嚟啦，但係咩都唔肯講。不過佢操控地下錢莊都已經俾我哋起咗啦。大家冇用。錢莊嗰單 case 雖然係起一批錢，捉咗幾件散仔，但係根本就未夠料坐得入石達志。我哋而家知嘅就係葉 Sir 其實係阿虎奉命殺嘅，而佢哋兩位都分別出現喺地下錢莊，只不過而家佢兩個都死咗。呢條線斷埋。我記得喺地下錢莊嗰一日，我俾阿虎夾住咗。散水嘅時候，佢叫條僆喺個電腦度過啲資料落個硬盤度。佢咁緊張，電腦嘅資料應該係錢莊嘅客戶名單。你話佢有冇可能第一時間將個 hard disk 交俾石達志，然後石達志見到阿虎，懟冧埋阿虎。殺完人仲要將個跟蹤器送翻差館，好明顯就係挑釁我哋啦。石達志好有可能將個 hard disk 交俾老闆。大家輪更，24小時及實，報班隨時鋪頭。Yes sir。陳生 report 出咗，你交俾我哋嘅2個 DNA 樣本，基因排序係高度吻合。陳 Sir， 你個手傷滲晒血喎，咁樣噏住好容易發炎，攞啲繃帶俾佢。馬 Sir 今次真係好重視呢單 case 啊！平時入紙勾線，上頭要開綠燈，都唔知要搞幾多手續，所以今次真係要打清12分精神。喂，你好啊，現時有私人低息貸款。唔好再打嚟啊！
海晴，你咁唔得噶喎，你影響工作啊！突然之間有個人同我講，佢嚟自9、3年，話佢係我親生爸爸，我真係唔知點樣面對佢哋兩個。外賣到，呢間臭豆腐掂啊？醫下個肚啊嘛。海晴唔中意食臭豆腐㗎。哦，唔緊要啊，仲有滋潤三寶啊，你唞下啦，落更啦，我等你。落車啊！唔使，我冇事。海晴，你攰啊？你快唞啊！聽朝08同神哥過嚟接更 ，OK？Yes sir。走啦！喂，夜媽媽咁危險，我車你啊！小心啲啊！你真係夾硬嚟嘅喎！你查案又咁心急，父女情都咁心急，你俾少少時間，你唔好咁急啊！我唔係急啊！前幾日佢仲攬住我講爸爸爸爸咁樣，轉個頭咁大個，仲變成人哋個女添。你企個角度諗，咁大件事，點可能一時三刻就接受到啊？我唔係奢望佢應翻我。若果我真係翻唔到93年，我就白白浪費咗20幾年陪阿女長大啊，嗰啲歡樂時光啊、記憶啊，乜都冇晒。我都係想了解佢多啲啫，知道中意食乜做乜，都唔係咁過分係嘛？仲有啊，咁揀飲擇食嘅咩？以前我餵乜佢食乜㗎？臭豆腐又唔食，乜都唔食，咁佢食乜啦？咁加拿大大嘅，梗係西餐啦。熱狗嗰啲啊 ，burger、漢堡包，邊個我煮個蛋包飯正啊？唔識食嘅啫。邊個漢堡包好食啊？聽日帶你去啦。多謝爹哋。上次個蛋糕好唔好食啊？好食，不過爹哋，你之後都唔好買俾我啦。點解？我唔想你咁辛苦啫。OK，咁我翻去先喎。早啲休息。誒，你幾時開始中意食呢啲街邊嘢？哦，個老闆趕住收檔，減塞俾我㗎。好，拜拜。拜拜。琴晚咁夜翻，今朝做跑步，係咪咁健康啊？我跟佢啊。石達志老婆啱啱上車，我吊佢尾，你執生。
喂，老闆，你啲嘢擺俾我錄下。咩密碼？早晨，石太。先生有咩幫到你啊？有冇睇啊？唔好意思，我哋淨係招待女賓嘅啫。我女朋友生日，幫我買個會籍啊，唔該。幫你填翻 form 先。先生，你真係唔入得去㗎。參觀都唔得。我哋淨係招待女賓。咁好啦。咩環境？啱啱石達哲同老闆傾過電話，佢用咗干擾器，聽唔清楚佢講乜嘢，淨係聽到佢話咩locker。佢老婆啱啱入咗健身室，會唔會將個 hard disk 擺咗落個 locker 度做教授？有可能，你咬實佢啊！咬唔實啦，唔俾我入啊，淨係招呼女賓啊！咩位置啊？我趕去整過去。趕唔切啦，嚟得班友都散兵啦，我諗辦法。7號 locker，密碼1328。收到。係啦，老公，頭先出門我發現門口有架車 mon 緊我哋。唔好理佢哋，攞嘢要緊。喂，老公，我哋真係要交個 hard disk。唔使擔心，我哋將 hard disk 交俾佢，前咗嘅事佢應該唔會再追究。而家警察及到我哋咁實 ，hard disk 喺我哋手會穩陣啲。你以為警察要查嘅 hard disk，單嘢唔係咁簡單嘅，攞錢走就冇我哋事。知道。嗰啲，我哋走過通道，唔該晒，慢慢行。搞錯啊！快啲，快啲！